精神啊，精神啊！各位師爸大家好，我叫耶穌，係耶穌，爺孫嘅爺，胡鬚個鬚，唔係宗教嗰個，唔好誤會。雖然我都有啲脹，尤其是洗完頭添，係啊，啱啱洗完頭。好，講翻正題先。咁啊，無啦啦，我點會出現呢？咁我首先介紹下，我就係一個從事咗30年室內設計裝修嘅60後，係啦，都已經60後啦。咁又從事咗同一個行業30年，我都想揾啲轉變。咁就左思右想，人又冇學歷，又唔夠靚仔，唱歌又唔夠學友好聽，咁點呢？個時代又係咁轉，咁啊把心一橫，咁就試下啦，膽粗粗開個視頻，係啦。咁就將我自己30年嘅經驗啦，攞出嚟同大家分享，係分享，唔係教授，唔係做廣告，純粹分享。好，咁啊做頻道咁，同頻道主題係乜嘢咧嚇？咁啊主要我有2個 topic 嘅。咁第一個咧，我名都改咗噶啦，聽住耶穌打攪你，係啊嚇，聽錯係耶穌打攪你。對家居日常啊裝修嗰啲係相當熟悉㗎啦，咁我就想將我過往嘅經驗咧，就係同大家分享。因為裝修得幾靚都好啦，過咗3年嚟講咧，佢多少問題實有㗎啦。例如嗰啲門鉸鬆咗啊，螺絲鬆脱啊，聲啊，點搞法啊？嗰個花灑龍頭我想換喎，咁點樣做咧？又好似近排俾你話我話佢個玉屏啊。嗰個碌嗰個碌係啦，就出咗問題，咁我又唔識點搞，又唔知點搞，係啦，即係總之唔識拗啦嚇。好啦，咁啊變咗我就同佢訂咗啲配件，咁過2日會同佢處理嘅啦。咁我都會拍埋視頻俾你睇嘅，希望你哋大家吸收到啦。除此以外嚟講咧，咁啊陸續都會有一啲家居拜訪啊，真係打攪佢嚇。出現咗啲咩問題，我會抽時間上去幫佢哋處理。咁就正早2日，其實我都拍過條片嘅，不過但係咧就好失敗。我啱啱攞出嚟剪，發覺係相當失敗。鏡頭唔知點擺啊，打橫啊，打直啊，打橫諗住闊啲啊，咁但係我將個鏡頭個電話打動，咁出咗嚟講咧就古古怪怪。不過都拍咗啦，我嘗試下盡量睇下點解救翻佢啦。但係如果你學識咧，咁你哋自己就大派用場啦。即係譬如話你做得咁上下，老婆啊仔女啊可能就會話：喂，嗰個龍頭冇乜水喎，同埋人哋而家嗰啲龍頭嘅功能好多噶噃，我又想用個蓮蓬洗下頭喎，人哋話嗰啲花灑噴到嘅喎，我嗰個冇嘅。好啦，咁如果你學識咧，係咁你有福啦。咁啊用好少嘅本錢，咁就可以全部改善晒。係啦，嗱，但係有啲嘢要做嚇，我都幾廿歲啦嚇，拋頭露面，點都要支持下㗎。咁咧就記得嗰度係叫咩啊？關注同埋俾 like，仲有咧你哋想要睇咩內容，有啲咩 topic 要我出嚟同大家分享嘅，喺呢個評論區留言。我睇到嗱，我最緊要識睇你哋講啲咩啊，咁我盡量安排時間拍視頻同大家分享。咁就好啦，冇乜嘢啦，先睇片先啦。開片，我漏咗吐槽幾句先。哇，你哋啊做自媒體嗰啲真係叻。我諗除咗自工以外咧，至叻就你哋做自媒體噶啦，煩到〜又要拍，又要揸機，又要打光好似呢啲咁嘅打光啊，呢啲骨啦嗰啲煩到嘔，翻到嚟仲要剪片，就左貼右貼，收唔到音又要配音又要錄音，哎呀真係頭都大埋。不過應承咗話要做，冇計啦，頂硬上咯，記得要支持我啊！終於上到單位啦，首先同佢開箱驗下件貨有冇壞，配件有冇甩漏。咁開箱睇過都 OK， 冇問題。包裝運輸都 OK， 質量都唔錯。咁點解要同佢買個套新嘅呢？因為佢舊嗰套咧買咗翻嚟啦，嗰個上水管嗰
嗰個簾縫啊就太高，頂住個天花，咁啊冇計啦，盡快同佢訂個套。咁咧就今次呢一個安裝嚟講咧，就對新手嚟講比較複雜啊。我諗你哋都好難睇完條片就會有信心跟住去做。記錄在案先啦，睇下你哋幾時有興趣攞翻出嚟睇，到有信心嘅時候就試下裝啦。好，繼續。首先呢，就將舊嗰個花灑龍頭個保護蓋拆咗佢先。咁啊，拆完之後呢，就再攞六角匙將佢本身係固喺牆身嘅螺絲鬆咗佢。因為呢個舊嘅龍頭嚟講呢，佢安裝比較複雜嘅。佢需要有個底板收咗喺個牆身度，再係固呢個龍頭嘅。咁啊，嗰個六角匙咧，你就要揾啱嗰個頭啦。咁通常六角匙都一抽嘅，你試一試嚇，試啱咗之後咧，就係逆時針扭嗰陣咧，你就要保持平衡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易會彈牙噶啦。有一樣。裝呢啲混合龍頭啦，完成咗定位之後，記緊，都係記緊。牆身呢啲空隙同嗰個水喉嗰個 gap 位咧，一定要揾一啲防水嘅東西揾咗佢。如果唔係咧，難保佢啲水咧會經過牆身滲過去。因為呢度唔流水都好啦，佢牆身喺沖涼嘅時候會有水嘅，一路咁下墜落去，經過嗰個窿同埋嗰啲罅度咧，就會滲過對面牆噶啦。同埋佢之前轉過窿嗰啲咧，都打翻膠。執翻靚仔啲。器皿嗱。話俾你聽，嗱等你安心啲。嗱而家有機會滲水嘅地方，我哋都同你打晒膠嘅。嗱位我哋定咗啦，即係正話嗰個配件，個作用就係咁樣嘅。睇翻個佢啱唔啱，平佢啱唔啱，兩樣都啱咧就攞翻走佢。即係話呢個已經達標啦，咁我就將佢之前嗰啲空隙嗰啲全部揾翻晒膠，咁就杜絕佢日後啲水經過牆身嗰度滲過去。滴水不漏啊！沒錯。OK， 咁我安心啦。唔會喺呢個位入㗎啲水。冇得喺嗰度入嘅。冇㗎。而家唯一一樣就係裏邊個接駁得唔好會漏嘅啫。但係呢一刻你未知嘅，呢個好多時候係有機會喺嗱，因為事關佢原裝入牆嗰次就肯定冇漏嘅，因為打晒檔嘅。有機會咧就係收呢個東西，呢啲配件漏得太死，令到佢裏邊嗰個杯爆裂，就喺嗰度滲嚇。咁但係經過我哋呢啲經驗累積，不太過膨脹，睇落好似好架勢堂啊嘛。下面冇㗎，有兩個，有兩個，兩個，一個係水喉啊嘛，一個就係揸住嗰個花灑，一個就係我咪同你提過，洗嘢嗰個花灑，係有一個係洗其他地方，你話我哋拆乜鬼嘢，我唔記得咗添。兩個花灑啦，即係等於兩個。冇錯。就冇獨立出水啦，即係向下出水。有啊，仲喺呢度。仲有一個㗎。係啊。即係有3個嘴喎，下面。係啊，冇錯，3個嘴。翻嗰個調高調低嗰個調校器先，咁咪裝咗之後咧就唔翻㗎啦。對準個窿，壓落去，跟住咧就裝埋上邊嗰個呢個春春嚇，呢個春春有兩個
要訣嘅，先入咗呢個先，揾一口螺絲定咗位。嗱，逢係呢啲就唔需要用啲咩五金去特別扭佢噶啦。基本上你人手正常成年人嘅體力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即係除非你太過弱雞啦，或者係焦細甲啲女士啦。如果唔係正常，就點都扭到佢唔流水嘅。好，再將呢個。幾多度啊？幾多度？喂，太太喺度。過嚟溫度添㗎。22度，仲可以慳埋你沖涼沖咗幾耐？嗱，計時啊，而家11秒、12秒。咁得意？嚇！老公過嚟 check 老婆，喂，冇搞錯，用咗32分鐘喎嚇。OK。順利完成，記得收藏、點讚、轉發、俾 like啊！